以簡單同我哋介紹下你自己，同埋我想問下你上年參加熱線係因為咩原因咧？同埋熱線俾咗啲乜嘢你咧？我係阿邦，而家係一個大學生嚟嘅。咁我聽呢條放網熱線都聽咗幾年啦。咁回想起自己當初點樣想參加呢條放網輔導熱線咧？咁因為都記得自己當年放網嘅時候都曾經都好緊張同埋好焦慮過。咁亦都想自己如果有機會嘅話，都好想同好多嘅放榜生啊，好多同學一齊再一次同行去面對呢個放榜嘅一個關口。咁聽呢條線嘅時候，其實當中都學識咗好多有關輔導方面嘅技巧啊，同埋都了解咗好多升學方面嘅各方面嘅資訊咁樣樣。咁同埋都好開心啦，可以同好多唔同嘅考生啊、同學啊，同埋好多家長啊，都一齊積極咁樣去面對呢一個放榜的一個關口咧，一齊同行，一齊去面對咁樣樣。咁都希望都可以繼續係參加呢條輔導熱線啦，繼續同更加多嘅唔同嘅考生啊或者家長一齊傾，一齊去面對呢一個放榜嘅一個挑戰或者一個關口咁樣咯。係就係咁。不如大家都撳下睇下我哋嘅義工朋友點樣講。